對付虛肥需要調理脾胃、改善腸道同血管微循環，我信 Colli-G 化濕輕。呢款萬寧有售嘅 Colli-G 化濕輕，佢係香港品牌 Colli-G 科麗健旗下新推出嘅去濕產品。佢係市面獨有9+9中西配方，可以做到3效合一，一次過幫你去濕、消水腫、排毒。佢嘅去濕功能有臨床實證，1星期可以改善靜脈循環及關節脹痛問題，連營養師都推薦。化濕輕選用咗中西雙效配方，針對脾胃虛弱問題。佢以8種中式草本成分，強效健脾化濕。而針對氣血不暢問題，佢哋加入咗德國專利紅葡萄葉，1星期改善循環。至於消化不良問題，化濕輕添加咗9種輕型益生菌，可以改善腸道60%嘅不適問題。Colli-G 化濕輕天然成分，冇西藥，冇副作用，適合各種體質，而且從內到外長效去濕。好多用家喺服用化濕輕一段時間之後，手腫同腳腫都有明顯嘅改善。無論係中意飲凍嘢、成日要坐低嘅 OL、工作需要成日要企喺度嘅售貨員，或受到水腫困擾嘅話，都非常推薦你哋試下 Colli-G 嘅化濕輕產品。喺萬寧有售，